各位，我今日咧想講下碳纖工。嗱，呢一支碳纖工咧，我如果冇記錯咧，應該係2013年嘅時候咧，我買嘅。咁今年2019年啦，自從我用咗碳纖工之後咧，我已經好少用翻我以前舊嗰支工啦。個原因係當我用碳纖工嘅時候咧，我可以好放心。我知道無論咧發生啲乜嘢事咧，嗰支碳纖工都唔會爛啦，同埋你知啦，有時講唔埋嘅，譬如你明明揸住支工嘅，一下唔覺意，如果佢跌落地或者佢撞到個抱架咧，佢個工頭真係會斷嘅。但係碳纖工比起木工咧係強好多，你幾乎咧係唔能夠令佢跌爛啊！另一樣嘢就係木嘅工咧係好受天氣同埋濕度影響嘅。喺香港呢啲咁潮濕嘅天氣咧，80%以上嘅時候咧，你總係無論將支工上到幾實都好啦，支工好似腍腍地咁樣。但係又係啦，碳纖工係不論幾乾燥或者幾濕咧，佢係唔受影響嘅。你用開嗰個鬆緊，你無論喺幾濕幾乾，你都可以照用。同埋木嘅工咧，碳纖工咧比木嘅工輕啦。我而家呢一支咧係只係46個 gram。咁一般嘅木工咧都係60 gram， 有啲靚少少嘅法國工啦，嗰啲其實係古董嚟嘅，咁咧就會輕過60 gram。咁但係比起碳纖工仍然係差一橛嘅。但係呢個重量咧都還仲係其次，最重要嘅係咧，木嘅我哋拉嘅時候咧唔係計話咁我支工輕啲咁就會容易啲控制。有時咧容唔容易控制咧，唔單止係睇工嘅重量，其實係睇佢嗰個密度嘅分佈。意思即係我哋拎支工嘅時候咧，並唔係喺拎正用中間嗰度去拎嘅，個重量嘅分佈咧係唔平均嘅。意思即係重嘅地方其實係喺個尾嗰度嚇。即係呢度好多金屬嘅配件係喺呢一度，所以你講支工，單係講支工嘅重量咧係冇意思。有啲工咧拎起上嚟好重，但係磅嘅時候咧，原來發覺都唔係咁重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原來重嗰個地方咧係偏上邊嘅，偏喺支工嘅上半弓呢個地方。咁但係你淨係拎起即係支工喺個磅上邊咧，你係度唔到出嚟嘅。調翻轉頭咧，如果佢重量係喺個下邊呢個地方嘅時候咧，就算支工重啲都好，你覺得咦都唔係咁難控制啫喎。咁但係你拎一支碳纖工嘅時候咧，你就唔使擔心究竟佢重嘅地方會偏向呢邊啦，定偏向底。因為反正佢本身都係好輕，其實係好容易控制嘅。所以呢個係我自己嘅體會啦，就係碳纖工就有呢一個好處。另一樣就係喺樂團咧，好多時都會用到 Colano 呢一個技巧，意思即係咧用支工咧去敲個琴，敲啲琴線啊。咁咧，當你拎住一支好貴、好靚嘅法國工古董10幾萬嘅時候咧，你總係唔知道應唔應該你總係會好小心嘅咁樣嘅去敲嘅。咁如果份譜上面明明寫係 Fortissimo， 但係你又咁樣嘅時候係我覺得冇乜意思。你拎一件工具，你應該係可以好放心咁樣去做，而支工係唔驚佢會有花啦，唔驚影響佢個價值。另一樣就係咁你話碳纖工比起木嘅工咧，有冇一度地方唔好咧？我覺得都有嘅。確實佢嘅跳工咧係需要啲時間去適應嘅。咁但係你其實習慣咗之後咧，佢出嚟嘅
都係音都係好乾淨嘅，可以做到。同埋佢跳到弓嘅地方咧，比起木嘅弓咧，佢係會偏向下邊嘅。所以大家如果有翻咁上下程度，或者考咗8級，想揀一支好啲嘅弓嘅時候咧，不妨可以試下碳纖弓。話唔定你會中意嘅。比起木嘅弓咧，木嘅弓係你要試好多啦，同埋要好睇究竟佢嗰個手工啦。咁但係碳纖弓嗰個質素咧，其實係會比起木弓咧穩定，同埋咧價錢咧係相宜好多嘅。多謝。